今次我哋跳樂劇團同校園藝術大使咧就舉辦咗兩個嘅工作坊啦，分別係戲劇訓練嘅工作坊同埋舞台藝術科技嘅工作坊嘅。咁同學咧亦都會喺黑盒劇場同埋展藝館裏邊咧做一個成果嘅展示。今次咧，其實我哋同學嘅訓練咧，都係有一個沉浸式嘅演出同埋展覽嘅。觀眾唔單止係坐喺度睇嘅，係會跟住啲表演者去遊走唔同嘅空間去做一個體驗。我哋就有燈光、音響、道具、佈景、投影唔同嘅，每個大概2-3節啦。咁佢哋除咗學咗啲概念之外咧，佢哋亦都會要自己去設計一啲作品。咁到時就會喺個演出裏邊用到嘅。我哋除咗係一啲好理論性嘅嘢啦，咁其實我哋每一堂咧都會去就住一啲 exercise， 真係實際操作嘅。我哋真係會有我哋嘅 console 啦，可以現場俾佢哋試。你起碼知道哦，原來我嘅諗法可以透過呢一啲工具去實踐出嚟。我哋有10堂嘅時間啦，開頭嘅時候咧會做多少少可能戲劇嘅一啲初體驗啦，然後好快咧我哋就會進入去排練嘅時間㗎啦。雖然咧劇本係一樣嘅，但係咧佢所有嘅安排啊、調節啊，又會有啲唔同啦。而同學仔咧，佢哋亦都會喺劇場啦，同埋喺一個展覽館嘅地方咧，可以有一個幾唔同嘅一個劇場同埋一個戲劇嘅體驗。我覺得佢哋全部都係好活潑嘅。如果你對呢個世界有好奇心咧，你唔會閂埋你嘅耳仔，你唔會閂埋你個嘴，你會好想知多啲。於是乎，佢哋亦都係一個好主動嘅一班人咧。佢哋會去講我有啲咩諗法，或者呢樣嘢我唔識㗎，佢哋就會好主動去表達。呢一個係喺個課程上面，亦都係希望可以開一道門俾佢，而唔需要佢盲摸摸咁樣對住一樣完全唔認知嘅嘢，係一個起點嚟嘅。越嚟越有團結力量喺度，佢哋好清楚佢哋每個角色嘅定位，呢個係一個 best team。呢一啲嘅過程好似一個禮物、一本相簿咁咯。點解我哋要玩戲劇呢？你會因為玩戲劇，於是乎你可以唔需要經歷人哋嘅人生，你都能夠用你嘅想像力同埋同理心去感受到人哋。於是乎，你會更加能夠明白你身邊嘅人，亦都係能夠更加明白自己。